Hello boys and girls，歡迎嚟到 M1，今日係啤啤夫嘅時間。今次要介紹就係見到呢副個名都已經係燙咗金啊令面嘅 The Great Wave of Kanagawa。咁就係顧名思啦，神奈川縣啦。相信咧呢個咁嘅海浪呢個波浪嘅圖咧，應該大家都見過唔少嘅。咁補充少少之啦，就係神奈川縣咧，就係日本關東地方嘅一個區啦，咁樣嘅。咁咧佢就有19個市嘅。咁其中大家所聽得可能比較多嘅咧，就係橫濱市啦、川崎市啦、相模原市啦，呢3個比較出名啲嘅市。咁而且咧，神奈川係即係比較近呢個東京都嗰一帶嘅，咁佢隔離就係㗎啦。咁所以咧，喺工業啊或者係產業上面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嚟嘅，係啦。咁講翻呢一副啤牌，係啦。咁咧你見到佢個面啦，佢個封面咧已經係個紙質咧，雖然就唔係話特別好靚啊，咁即係其實普通嘅紙啦，你當係類似雜誌嘅紙加厚咗啲啲咁樣啦，咁咧，但係咧，你會睇到咧，佢都係好清晰咁印晒成個嘅圖案啦，佢唔會有什麼起格起性嘅東西啦。咁亦都你見到個光面而家咁樣喐咧，亦都係令身少少嘅，即係冇，即係佢唔係一個磨砂色咁樣啦。係啦，咁咧，至於呢個波浪紋咧，就源於咧就由佢嘅背面啦，佢嘅側面開始，應該話佢嘅側面開始啦，咁就到正面啦，去到右邊嘅側面啦，去到背面啦，都係嘅。咁個名後邊都有寫嘅 The Great Wave of Kanagawa 啦，係啦。咁咧就係一副咁嘅牌嚟嘅。咁咧佢呢副牌咧就有呢個限量啦，咁2000副。咁我而家攞到嘅就係919啦，係啦。咁亦都當然咧，佢嘅即係呢一副牌咧都有出唔同嘅版本啦，有啲係藍色啊，啲粉紅色啊、綠色啊咁樣嘅。咁嗰啲咧就係有機會比較貴少少，你會攞到就係佢連卡嘅邊位都係做咗啲燙金咁樣。咁啊開俾大家睇先。咁咧佢個牌盒咧入邊咧就係都有翻佢個名啦，然後入面都會有名啦，然後就係圖案啦，有個夕陽喺入邊啦，咁有少少星啦，我唔知夕陽定月亮啦，自己揣測啦。咁有啲星啦，又星啦，咁喺入邊嘅，係啦。咁入邊都會即係連貫翻啦，係藍色嘅一個波浪啦，咁樣嘅。咁個盒就擺一邊，咁咧然後咧就有2張嘅Joker 啦，咁呢2張 Joker 咧就幾特別嘅，就係佢砌埋先係 Joker， 係啦。咁你話如果要分邊張大細 Joker 咁就自己分啦，咁冇乜所謂嘅。咁佢砌埋之後係相當之靚，係一幅原畫咁樣啦。咁呢一張呢度2張卡咁砌埋咧，可能就已經可以揾個框架鑲起佢，或者let's say 你揾啲嘢影低佢，咁都係十分之靚嘅。係啦，咁呢2張都靠擺埋一邊啦。咁咧，然之後咧講翻成副牌咧，比較特別就係佢正面嘅一啲設計啦。你見到全部拉開都係有啲邊位啊、角落頭位啊，都有印到佢個背景背面嘅一啲設計啦。咁我估啦，都係用翻類似波浪嘅即係一啲連帶嘅漣漪效果啊，或者係啲水影嘅效果去做啦嘅 concept 啦。咁樣咧，你見到會有粉紅色去到紫色啦，咁中間有啲粉紅色啦，有啲紫色、粉紅色嘅漸變啦。咁咁啱呢一副係粉紅色、紫色做一個主色嘅啫。咁綠色啊、粉紅色啊、藍色啊，另外嗰啲咧都有佢哋自己嘅主色嘅。咁所以咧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出到嚟嘅。咁亦都睇翻啦，喺佢嘅symbol 啊、數字啊、花色上邊咧，其實都係有做到漸變嘅。咁由深至淺啦，梅花係啦，咁紅心都係啦。咁你上邊呢度睇咧，其實佢做一個效果咧，都係幾靚嘅，係啦，同埋都幾細緻啊！即係將所有嘅呢啲每一張卡嘅呢啲圖案都會做翻
漸變啦，落翻唔同嘅漸變啦，係啦。咁呢張就係由紅色去到紫色啦，係啦。咁一張大嘅 A 沙即係葵扇 A 沙，咁亦都係有印翻好出名嘅呢個畫面啦，就係、波浪加個夕陽嘅畫面啦。咁有印翻個名啦，一個作為主題嘅一張卡啦，係啦。咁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嘅。咁咧呢一副牌咧，佢哋嘅 Jack Queen King 啦，都會係呢個模樣嘅，就係、都係漸變啊，好一致嘅漸變啦。咁藍色就係 refer to 佢哋黑色啦，即係其他啤牌嘅黑色啦咁樣。咁都係由紫色漸變落到去淺藍色啦。咁呢一個版本就係、其實佢中間呢啲嘅圖案咧，即係 King Queen Jack 呢啲圖案咧，都係同普通嘅啤牌嘅圖案相近嘅，係啦。咁我唔可以話一樣啦，相近啦。咁至於紅色咧，就會有睇下先，係啦。紅色嘅話咧，就會係由紅色去到紫色，就由淺至深去做翻漸變嘅。係啦，咁但係圖案都一樣啦，圖案都係同普通你平時玩嘅一副啤牌都係相近嘅，係啦。咁至於個背面咧，就俾大家睇咧，就係咁樣噶啦。咁咧佢呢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你假設呢個係夕陽啦，咁佢就會喺個夕陽個入邊咧就印翻呢副牌個名啦。咁喺另外嗰幾個 version 入邊咧，都係會有佢哋自己個名啦，可能有啲係長方形，跟住印翻個名啦咁樣嘅。咁咧，但係主體嘅圖案就係呢個波浪咯。咁相對就係呢個波浪，因為出名嘅關係咧，所以就算佢點講咧，你 copy 佢又好，你重新畫又好，就係因為呢個嘅相片或者呢個圖案係出名啦，所以你都唔會做得太差。因為你做得太差，或者畫得太差，或者你印得太差咧，你基本上都做唔翻呢一個樣啊！做唔翻呢隻風格嘅畫風啦，做唔翻呢個呈現唔到呢個咁靚嘅畫面。咁所以咧，喺佢呢一副牌嘅設計上邊咧，無論係任何嘅波浪啦，其實佢喺印刷上面或者做設計上面咧，都落足心思啦，都係好講究啦，去專業咁樣去做翻呢啲嘅波浪位啊，由個捲浪開始去到個浪頂啊，都係做得比較 details 嘅。係啦，咁 even 嗰啲水花都係啦。咁咧好啦，講翻副牌嘅牌質啦，咁都係有見到翻啦。你呢啲格格啊，一啲凹凸紋啊，咁樣都係用翻一啲比較好嘅技術啦，印刷嘅技術去印得到翻出嚟嘅。咁你成副牌咧都係順嘅，係啦，咁唔會話好難洗到牌，或者唔會話好絕啊，冇呢啲咁嘅情況嘅。So far就係順嘅，係啦。咁打開俾大家睇啦，係啊，你見到嗰個動作啦，或者牌嘅一啲順序啊，都係好平均啦，好順暢啦，唔會話特別卡啦，係啦。咁個面都係可以打開俾大家睇。咁啊咁樣睇咧，你見到呢個位咧就有個特別啲嘅圖案，或者有個特別啲嘅編排咧，就比較可觀性啊，比較好啦。係啦，咁然後咧喺佢角落頭咧都會有翻呢啲紫色啦，係因為佢特登有設計到角落頭呢個位咧都會有啲波浪紋啊嘅一啲圖案啊喺度啦。好，咁就開埋呢個俾大家睇啦。咁你見到開出嚟咧，其實都係好一致㗎啦，都係因為底面都係印緊呢一樣嘢啦，即係佢哋唔係底面咧，佢上下都係印緊呢樣嘢啦。咁所以就冇分邊咩朝上邊個邊係朝下嘅，咁所以就係好一致咯。成件事就係你會見到個顏色嘅交替啊，以至到個波浪紋嘅交替都係好一致嘅。係啦，而洗牌都係順嘅，佢唔會有卡啦，唔會有絕啦，唔會有棘實嘅情況嘅，係啦。咁攝入去都係順啦。
呢啲攝位都係好爽嘅，好順嘅。係啦，咁整體呢副牌咧，其實摸落咧都係幾舒服嘅，因為佢同其他可能let's say bicycle 嘅牌嘅分別就係咧，呢副牌摸落咧嘅腍身嘅感覺咧係腍啲嘅，即係摸個牌面嘅一個軟身感覺，好似有少少 cushion 喺呢一張牌度咁樣嘅，係啦。咁咧但係你話咧整體副牌咧，其實個彈性咧係高啲啲嘅，即係有嘅，但係又未去到好硬。佢就係大概腍同埋佢大概係爭少少就去到硬咯。但係佢又唔係真係話好硬嗰種情況。但係你話佢腍又係咪咧？佢又未去到一啲真係好腍嘅牌。咁佢就係大概一副適中嘅，即係軟硬度適中嘅一副啤牌。係啦，咁聲都係實淨啦。係啦，有回彈嘅聲音喺度啦。咁洗牌啦，呢啲咁嘅洗法啦，都係冇分，即係冇乜話特別太大影響啦。係啦，咁樣洗都係順嘅。係啦，咁今次咧就介紹到呢度啦。The Great Wave of 呢個 Kanagawa 啦。咁咧，如果真係有興趣咧，可以再 search 下其他嘅版本啦。咁佢有啲版本都特別少少啦，可能會有啲 Drag Queen King 會有唔同啊，或者係顏色上邊或者個紋路上邊咧，佢都係整咗另外一個版本嘅一個 Great Wave 喺度嘅。咁如果有興趣再了解其他啤牌嘅話，咁就不妨 share、subscribe 俾翻個 like， 然之後睇下下次要再開咩啤牌俾大家睇啦。咁今次就嚟到呢度嘅，多謝收睇，拜拜。